家好，咁係啦，我哋咧今日咧就會係啦。其實我真係好唔明白點解即溶咖啡都要教啦。只不過拍下片分享我哋嘅經驗俾大家啫。係啦，咁咧就我哋會沖3杯咖啡嘅，咁啊我一杯啦 ，Lemmy 一杯啦，同埋 Lemmy 細妹同埋Lemmy 嘅嘅爸爸一杯嘅。咁咧係啦，咁啲水啱啱已經煲好咗啦。係啊，呢個就係 Lemmy 搞錯咗嘅嗰個水壺啦。咁其實應該要4杯。咁你自己一個人都有一杯咩？係啊。係咯，咪3杯。不過平時喺屋企都會自己一個人。嗱，咁咧就搣咗啦，已經搣咗啦。我哋屋企都係飲開呢隻。呢隻真係好香啦。咁咧點解我要個杯質質地咧？因為我驚啲咖啡粉倒咗出嚟啦。咁我倒晒3杯先至，咖啡粉先至。Lemmy 幫手，Lemmy 細妹幫手。冇倒瀉喎。倒落去。個杯質質地啊，費事倒瀉咗啲咖啡粉。嗱係啦，呢啲就係錯誤示範啦，搣得。你過嚟呢度，過嚟呢度。哇！你做咩倒成咁樣嘅？點解倒成咁啊？你睇下嗰邊。睇下我度都幾完整。係啦，我倒得幾完整。好啦，咁你會咧等陣先，等陣先。呢杯都係佢倒㗎嘛。沖咖啡啲好聞。咁咧係啦，我哋而家請專家嚟嘅，係啦。倒幾多啊？倒我佢哋調咪調。 OK。我隻手唔得，我睇唔到啊啲水。嗰隻手唔。擺低啦，擺低。好。咁就係大概咁多仲有嘅，即係呢個杯去到呢度。係啦，然之後沖完之後咧，就係攞隻匙羹攪勻佢 OK 嘅啦。其實啲水嘅量咧都係自己預嘅啫。好，然之後咧就咁樣嘅，呢個杯個直徑咧就比較闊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就會攞啲匙羹攪勻佢嘅。咁我哋攞藍色啦，又有粉紅色嘅。咁我諗咧應該睇咗我哋啲片，應該都知道 Lemmy 中意藍色啦，我中意粉紅色嘅。其實我好似冇講過。冇咩？唔知喎。咁還是粉紅色嚟啦。粉紅色，咪最粉。叮叮。咁我要呢杯哆啦 A 夢咧。咁我要麥兜咯。嗱，記住啊，玻璃咧同埋陶器瓷器嗰啲咧，嗰邊唔可以掂㗎，好熱㗎。係我嚟啦。刮翻啲咖啡粉落去。咁跟住 Lemmy 爸爸同埋 Lemmy 細妹就用咩羹咧？匙羹。匙羹咧咁，我哋兩個嗰個幾靚，係咪？叮。攞匙羹。嚇！鐵匙羹。其實呢一個咧係活力午餐送嘅，因為我小學嗰陣咧又係活力午餐嘅，而家中學都係。佢啲嘢食真係幾好味啦。不過我都係中意食學婆婆煮啫。好啦，就係咁樣。咁就大咖功告成好啦。啦。完成。今日嘅教學 video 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，下次再見，拜拜拜。